嗱，咁有啲同學咧就做到嚟依家呢個時候咧，就基本上都完成咗嗰個主頁噶啦。咁即係好似我而家呢一度咁樣樣啦。咁啲同學咧就話啦，阿 Sir，我咧就已經完成咗咧呢一個部分，8個唔同嘅功能選單功能咧，我都製作咗唔同嘅頁面噶啦。咁我係咪就已經做完啦？咁答案咧就可以話俾你聽係唔係嘅。咁咧，咁其實如果你做好咗呢一個部分咧，你只係做好咗每一個主要功能嘅基礎啦。咁其實任何網站都係噶啦，每一個呢啲叫做主要功能入邊呢，相信佢自己入邊啊，都仍然會有唔同嘅細頁噶。咁呢度我想大家咧就參考咧，我喺呢一度一個嘅指引啦，或者係參考文件啦嚇。咁你見到呢度呢，我就做咗一個少少嘅例子嘅啫。咁就係好似呢一度咁樣啦。咁喺你哋嗰個網站嗰個結構啊，其實呢度喺你個 report 入邊都會咁樣寫嘅。其中一個部分唔記得咗3.2定3.3啦，就要牽涉到你嗰個網站結構，你要介紹下啦。咁你就可以提到呢入邊你網站嗰個結構大概係點㗎。咁呢一度我呢個就用咗純粹打字嘅方式，比較簡單啲啦。你當然可以整得靚啲啦。咁我呢度咧就想大家留意一下啦。咁譬如你見到第一版咧 index 啦，index 咧稱之為首頁啦，或者咧就係登入頁啦。咁所以我呢度就要做一個簡單嘅描述啦。咁但係屬於呢一個登入頁入邊咧，其實附帶屬於即係跟佢嘅叫做子頁面啦。咁仲有啲乜嘢咧？咁其實就包括咗上次我教大家做呢一個叫做註冊嘅頁面啦。咁甚至註冊完咗之後，都可能會有一個確認頁面嘅喎，或者即係可能嗰個頁面咧係簡單到就係講一句恭喜你嘅説話，咁都得嘅。咁亦都甚至咧可以你又有一句説話去講到話，打啲文字就話你可能咧要打開某一個電郵去確認去確認咗嗰個註冊喎。咁除此之外呢，咁仲有其他嘅頁面嘅。咁呢個就係登入咗之後嗰個嘅主頁啦。咁你登入咗之後呢一個主頁呢，咁其實就應該見到晒入邊所有嘅功能噶。咁咧喺嗰個主頁入邊呢，你仲會見到呢，可能有即係有啲同學可能個主頁原來嗰個顯示嘅內容都仲可以多啲嘅喎。咁就會可以製作一啲叫做子頁面啦。咁我就會個命名方式呢，就會即係用呢一個方法啦。咁如果你主要嗰版叫做 main page，咁打後嗰啲咪底線第2號、第3號咯，又得。好啦，咁我亦都話過會即係希望你最少有5個功能咁樣樣啦，係咪？咁其實呢度呢，我就當係提供咗幾個俾你啦。咁第一個其實登入嗰個都係一個功能嚟噶啦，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要做好多個啦。第二個呢，就係影片啦，相片分享啦嚇。咁相片分享我相信一定一版係做唔晒啦。咁可能甚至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去表達嘅。咁亦都有影片嘅分享啦。咁甚至可以製作埋一個叫做討論區啦。咁除此之外呢，咁嗰個仲有啲咩嘅例子呢？我下邊呢一度呢，就做咗一啲嘅提示嘅。咁譬如有留言板啊，或者攝影教學啊，甚至你話我唔中意做攝影教學，我中意用 Photoshop 教學又得。咁因為都係同攝影有關。今次我哋個 SBA 主題呢，因為用攝影啊，甚至你話可以又參考嗰啲網站講一啲關於器材嘅買賣啊、介紹啊，或者一啲攝影嘅一啲測試啊。咁即係我絕對歡迎呢，你有你自己嘅即係獨特嘅一啲新嘅有創意嘅 idea，然後咧喺你呢一個 SBA 嗰個網頁入邊去整出嚟噶。咁我想提一點就係咧，就我呢一啲嘅功能嗰啲名啊，甚至有成個每一個部分有啲名咧，係我用啲比較即係一般性嘅名啦，咩影片分享、相片分享。其實你可以作一個好即係得意啲嘅名噶，你唔一定要相片分享噶，或者你即係你諗到個名嘅同相片分享嘅同一意思嘅，或者你諗到啲唔同嘅名，你咪照用咯。咁你唔一定跟我咁樣咁老土啊，個個都叫相片分享，個個都叫影片分享，係唔一定噶。呢個係即係你係有好大自由度去改噶。咁甚至你喺 report 入邊去表達你個網站嘅時候咧，你唔使下下用翻嗰個名數碼資訊攝影平台嘅。咁譬如你叫咗你嗰個網站個名叫做譬如叫做Photo Station 咁先算啦。咁你就一路成個 report 入邊你就提及緊。
就用 photo station 呢一個字眼去提及，咁就知道原來咧你係講緊你嗰個 SBA 嗰個網站噶啦。咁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咧呢個部分。好，咁嚟到呢度就介紹到呢一度先啦。咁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啦，SBA。